大家好啊！今日閒談一下啦，因為近日呢有一間模型鋪將近執笠啦，佢就結束營業，咁我就喺佢啲鋪頭度買咗啲特價油啦。點解會買呢隻油用呢？咁就源於細個嘅古仔啦。咁我就喺屋村長大啦。咁喺80幾年嘅時候呢，大家去買模型呢，都喺屋村嘅文具鋪度買嘅。當時呢就未有正式嗰啲模型鋪、玩具鋪嘅，而家就梗係開到成街都係啦。咁喺模型鋪入邊買呢，其實有乜你就會喺嗰度買乜噶啦，就好似模型油咁啦。因為呢隻牌子呢，佢推廣得快啊，當時喺啲屋村模型鋪呢都有佢買啊，所以我一開始用就用咗呢隻咯，一直用到依家咯。咁你又會問啦，點解唔轉會啊？咁源於屋企呢地方細啊嘛，想擺多盒模型嘅位都冇啊。如果轉會呢，又要買多10幾廿支模型油，又要揾多啲地方擺喎，開油水啊，另外嗰啲產品設備啊，又要買多份喎，好費時失事噶嘛。咁第二個理由呢，買呢隻油呢，就係佢嘅色板呢就比較多啊，啲顏色呢就比較鮮豔啊。唔同話雙星牌子啦，雙星牌子呢大多數都係軍事嘅顏色嘅。咁軍事嘅顏色呢，通常都係灰灰暗暗比較多嘅。咁但係呢隻油呢，個色板多好多啊，選擇性亦都多好多啊。仲有一點就係呢，細個開始砌高達模型呢，高達模型入邊雖然叫你配色溝色啦，白色溝啲黑色，黃色溝啲紅色啦，但係呢，跟動畫版入邊或者跟啲海報入邊嘅色呢，其實呢隻牌子都揾到個類似嘅喎，所以呢，唔使溝油嘅情況之下呢，買呢隻牌子都幾好㗎。不過有一樣呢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？大多數模型廠商呢都建議你用水性油嘅喎，好似呢副好耐之前嘅模型啦，佢亦都係建議用水性油嘅喎。咁但係呢，水性油嘅色板呢係比較少嘅，同埋少地方有嘅。咁所以呢，我都冇轉會轉做水性啦。我亦都買過一兩支用嘅水性油呢，個做用法呢同埋乾嘅速度呢係完全唔同油性嘅。咁在於呢，唔使溝色，色板比較多，容易揀嘅情況之下呢，咁買油性油都係好啲嘅。同埋油性油呢比較快乾啊，水性油呢係比較慢乾嘅，處理上呢亦都係比較困難嘅。咁點解模型廠商建議用水性油呢？因為水性油揮發出嚟嘅化學劑呢係冇咁強烈啊嘛，咁啊會俾家長屋企人接受多啲咯。咁呢啲就係新買㗎啦，啱啱買翻嚟嘅。咁佢呢隻牌子呢，以前就係咁嘅包裝嘅，有一個蓋，有一個橫條，方便你甩。咁但係呢，轉咗英文版呢，係後期啲嘅，再早期啲呢，係日文嘅。而家呢，所有都轉晒呢個樣㗎啦，用晒同水性油用晒同一個形狀。咁雖然個色板豐富啊，但係經過某啲時間呢，間廠呢都會
將有一啲顏色咧取消，又增加一啲顏色嘅。譬如開頭咧只係至到100啦，咁後期100之後咧就加多啲特別色啦。譬如一啲係貝殼閃粉啊之類㗎啦。咁有啲色咧取消咗咧，我都覺得好可惜嘅。有啲黃色啊、綠色啊，佢取消咗咧，好可惜嘅。咁佢嘅金色咧，我就覺得最好用就係呢隻色啦。銀色咧，本來都係用緊8號嘅，但係後尾咧出咗呢隻色咧，較為閃亮啲咧，我覺得就好啲啦。咁佢亦都出咗一啲特別嘅金屬色嘅，不過咧我就絕對唔建議大家買。買咗呢兩隻金屬色咧，直頭係中伏得好緊要，但係間廠商咧仍然出緊嘅喎。呢度就係嗰隻銀色啦，游上去咧感覺唔係好差嘅，但係咧佢會甩色嘅喎。啲銀色咧摸落手咧就甩晒出嚟，跟住摸落第二個件咧就揩到成個件都係銀色。呢啲位啦，已經係摸到甩甩地色嘅啦，隻手摸落去咧都甩色嘅喎，擺咗咁耐都甩色啊！呢啲位咧甩晒色啊，所以咧隻金色同銀色咧，千祈唔好再買啦。隻金色咧就仲衰啊，游咗出嚟咧一啲金色都冇啊！同呢個蓋咧完全係兩樣嘢嚟嘅，佢係接近啡色嘅接近啡色嘅生鏽鐵色啊！呢隻金色咧就係9號金色啦。呢隻咧就係頭先所講嗰隻金色啦。兩個效果完全係唔同啊！我亦都唔明點解會出到咁樣啊！我就唔明啦。佢有啲色板咧，佢就停產喎。顏色好靚，佢都停產喎。咁可能係成本問題啦，咁冇辦法啦。但係呢啲完全係揾笨嘅，完全係出錯色嘅。但係點解咁多年都仲有得賣嘅咧？冇人投訴咩？咁奇怪？初頭我以為係啲化學劑變化擺得耐啦，點知我去到鋪頭睇咧，佢都係咁樣嘅喎。咁另外白色咧，我就中意用呢隻色啦。佢有少少灰，但係隻色就好實嘅，感覺係好靚嘅。咁其他黃色啊、紅色啊嗰啲，有時候會買深啲啦，有時買淺啲，接近紅色就得㗎啦。黃色都係啦，有時候會買少少蛋黃色，純黃色咧我又覺得係唔靚嘅，爭啲嘅。咁如果由高達眼咧，我就會用64啦。嗰個蓋爛咗啦，我就用另一隻蓋。咁如果藍色嘅眼咧，我就會用呢隻顏色啦。黃色就會用類似呢隻。咁我就好少做滲線嘅，我通常有一啲黑色位我就用油筆啦。咁油筆咧買咗咁多年，覺得最好用都係呢隻啦，同埋最易買到。咁我都買過其他油筆嘅。但係咧，有啲油筆咧就好快就乾，擺唔到好耐。有啲油筆咧油咗落去咧，擺一段時間佢會變色嘅喎。
咁用落咧都係呢隻牌子最好用啦，唔變色，亦都擺得耐。不過咧呢隻牌子咧就比較粗，最細都係0.1啫。有啲牌子咧就有0.0幾嘅。咁不過如果你游落去咧，嗰條線就一定游唔到0.0幾咁幼噶啦。咁其實我都有繼續砌緊模型嘅，不過有時砌模型咧就冇時間拍片啦，同埋有啲模型製作咧都未做好啊。咁啊拍得一半，咁就無謂啦。咁啊試下做啲閒談節目啦，記錄返自己用油嘅經過啦。仲記唔記得我點解會買呢隻油咧？頭先有講嘅喎。好啦，今次嘅用油回憶講住咁多啦。下次有啲乜嘢想回憶下、記錄下，再同大家講啦。拜拜。